先。哎，好好。嗱，今日咧，你知唔知點睇啊？嗱，當個公仔咁樣瞓喺度，咁樣睇好冇？好。嗱，咁咧嗱，哦，心跳見到啊，好清楚。哇，硬緊啦！嗱，呢個啦，呢個頭啦，嗱，心仔啦，係嘛？兩天而餓嚇，頸啦嚇，冇其他前頸啦嚇，喺肋骨啦，然後心跳啦，然後食緊手指啊，嗱呢度喺度拗緊面，食緊手指 ，OK， 然後嗱眼仔，然後喂，然後正面啊，嗱啲眼蜜窿啦、眼珠啦、下巴啦、鼻哥啦，呢個好啊，正面俾你睇好冇 ？OK， 好啦，嗱咁咧，好清楚係咪？嗱呢個啦，手仔啦，然後喐緊啊，嗱呢隻手喺度喐緊，嗱手仔啦，然後手仔啊，呢又另外一隻手仔啦，然後見到 ，OK， 嗱咁個肚腩嚟嘅，嗱隻腳仔啦，嗱擘開個門口，嗱咁個女仔嚟㗎啦，個姑仔嘅好清楚係咪啊 ？OK， 見啦，嗱呢隻大髀仔啦嚇，好啦，咁咧就頭啦，頭先度啲嘢先嚇。OK， 嗱，啱啱好啊，18週嚇。4.2 cm， 嗱隻腳咯，見啦，兩隻腳仔樣嘅。見啦，大哥仔啊嚇 ，OK， 大髀仔啊嚇 ，OK， 大髀骨。咁樣啦，18週啊，好好啊，好啲啦，嗱，呢隻腳咁樣坐好 ，OK 嚇。好，咁咧就兩隻腳好清楚，擘開咗，我哋肯定係女仔嚟㗎啦。嗱，擘開個門口，見到啊？見到。大髀仔啦，陰唇嗰個位啦，係咪？係。見啦。好啦，咁咧就啲腳仔啊，腳板仔見啦。見到。嚇，嗱啊，而家硬緊你，見啦，哎呦，你啲手指仔一粒粒，見啦。係。OK。呢度。哇，好發炎喎！哇，喐緊喎，而家踢緊你，嗱腳趾仔啦，見啦，硬緊你，嗱呢隻腳，嗱兩隻腳仔，掃緊你，嚟咗佢，好厲害，嗱啲手仔啊手掌，尾龍骨背脊骨，嗱肚臍，肚啦，見啦，係肚腩啦，個肚臍，嗱呢條臍帶啊，嗱呢個臍帶喺個肚度捐出嚟啦嚇 ，OK， 嗱咁啊，見啦，肚臍，見啦。OK， 心臟跳下呢個，見啦。OK， 嗱呢度一隻腳啦，兩隻腳見到，見啦，嗱腳板仔，呢腳板嚟嘅，嗱隻腳啦，見啦。好，好，嗱個肚腩，嗱呢個女仔嗰度啦，好，好清楚。OK， good， 一切都正常，胎水啊、位置胎盤嗰啲都冇嘢啦。好 ，OK， 好，我哋